該同埋曾蔭權一齊去問責啊！你講嘅説話係唔正確。我哋咧覺得政府嘅施政係做得唔好，所以我哋要出嚟參選，所以我哋要監察政府，幫市民做嘢。喂，你係我哋係執政聯盟嚟嘅喎，做得唔好嗰陣時候跳出嚟唔關你事，做得好嗰陣時候分埋啲嘢，你哋係咪應該榮辱與共啊？好，係咪應該一齊出嚟道歉？對唔住，我想俾吳浩志，佢舉咗好多隻手啦。嗱，呢啲就叫做賣主求榮啦，陳克勤嗰啲，一嚟個政府就踩政府，我真係不容觀之意。你咁樣做人哋醒啲錢俾你，你係踩人哋，而家仲做緊人哋嗰啲副局長都踩政府，阿曾真係有眼無珠啊！可唔可以俾埋2號先先？2號先先咯。我係小四哥，就關於特首民望插水呢個問題，我覺得咧啲議員都有責任㗎。因為點解特首咧要偏埋一邊咧？因為咧佢而家個政制嗰啲政黨嘅分野就係一係咧就乜都踩，一係就乜都讚。咁佢冇得選擇嘅時候咧，佢唯有企埋乜都讚嘅人度。於是乎咧就買佢哋嘅心啦。所以而家嗰啲議員咧，即應該咧比較持平一啲。大家應該選一啲咧係比較公正嘅而唔係咧乜都踩、乜都讚嘅人。咁我哋咧就係嗰一類。好，對唔住，暫時嚟講10號劉江華仲有10秒，陳克勤想唔想回應頭先大家對你嘅指責？泛民主派咧，除咗係將所有政府嘅失誤咧推喺某一啲人身上面咧，佢哋係做唔到其他嘅建設性嘅建議嘅。23條邊個反對㗎？邊個支持啊？好，劉江華你支持政府23條啊？好，你要道歉啊，陳克勤。好，你哋就係支持政府立23條。好，劉江華嘅時間暫時用完，不過9點新聞翻嚟之後咧，我哋會再計個時間，可能有機會係加時嘅，但唔緊要，大家繼續可以打嚟1872311，1872311，大家聽到呢個咁激烈嘅辯論咧，係嚟自新界東選區論壇，你聽緊嘅。